沖繩最大嘅 burger。係啊，我超大個喎。你食完有冇幸福嘅感覺？嗰隻貓貓係好出名嘅偷食嘢嘅貓貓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Coco 嘅 Cyrus。Hello，我係 Wing。我哋今日要去嘅地方就係瀨長島啦。瀨長島咧被譽為係沖繩嘅地中海或者係小希臘，因為隨住2015年白色露天商場嘅開幕，呢一度咧就成為咗一個旅遊觀光景點，加上咧有一個好靚嘅海岸線，同埋仲可以睇到飛機，所以咧深受遊客歡迎啊！我哋咧都好中意呢度。呢一個地方咧係長期多遊客㗎，有一個原因咧就係因為佢好近機場，15分鐘嘅車程咧就已經可以到達啦，所以第一日或者最後一日嘅行程咧都可以加上呢個瀨長島。除咗自駕遊嚟之外咧，大家仲可以喇叭機場1號站咧乘搭呢個 TK02嘅路線巴士，單程車票咧只需要大概250 yen 就到㗎啦，所以係極之方便啦。好靚啊個海！我哋啱啱入嚟大長島嗰個位咧，佢係一條好長嘅一個海路啦，同埋我覺得呢度最好，佢係冇欄杆啊，佢係咧一排咁樣咧，勁靚啊個海！哇！我哋終於都入到嚟瀨長島呢啲小白屋嗰個位啦，都好多人喎！依家係11點幾啦，但係已經咁多人喎。我哋泊好車之後咧，就即刻衝去幸福 Pancake 啦，因為呢間咧係超級人氣店嚟㗎，啱啱開門已經好多人排隊㗎啦。我哋咧就寫咗名啦，再喺附近咧可以慢慢行下。如果大家唔想等嘅話咧，就可以去官網預約定嘅，佢咧就會喺2星期之前咧就會開放預約㗎啦。大家咧就可以上網預約定先啦。依家就等我哋先帶大家行下附近嘅鋪頭仔啦。呢間鋪頭咧都好夏威夷風啊！我哋入去睇下先。佢有啲飾物啦，跟住有啲呢啲係擺喺屋企嘅裝飾啊。跟住仲有啲係去海灘着嘅衫，一件就 OK 啦。攞到雪糕啦！嚟沖繩梗要食呢個沖繩海鹽雪糕啦。咁呢一個咧，我哋之前已經試過噶啦，係好香濃嘅海鹽味啊。我哋終於都揾到第一隻貓貓啦，因為我哋之前嚟過好多次咧，都見到呢個島咧係好多貓貓出現嘅。咁我哋第一次見到呢隻係黑色嘅貓貓。我哋而家咧行到去最頂呢一個位啊，呢一個位咧就係好似一個觀景台嘅地方啦。呢度咧好多人拍飛機㗎。佢去到最頂咧有呢個深深嘅打卡位啊。大家咧如果係想過嚟打卡，記得要去最頂嗰個位啦。呢個叫戀之島啊，之前好似冇㗎。我覺得佢應該係咧加個打卡位俾人哋影相。前面有成個 street 啊。係啊，好啱啊呢個。哇，開始有太陽，有太陽咧，個海即刻唔同咗啊，係有唔同嘅深淺色啊。我覺得瀨長島咧係一個好啱 hea 嘅地方啊。如果大家想慢慢地想做啲乜嘢，又想望下個海，又想食下嘢，呢個位係幾啱嘅。哇！我哋而家終於都食嘢啦！呢間咧係瀨長島咧最出名嘅鋪頭，冇之一嘅另外。我哋排隊咧排咗2個鐘。我哋咧就嗌咗3樣嘢嘅今日。有第一個咧就係佢嘅招牌色力場啦，就係幸福 pancake 嘅一個碟入邊有3嚿咯，所以都算幾大份。就咁睇咧，佢係空氣感好足嘅一個 pancake 嚟嘅。我哋試下佢睇下咩味先。唔係，其實我哋咧已經食到多次㗎啦。循例講都係話試下佢。因為咧，其實好多朋友嚟到嘅時候咧，佢都可能會想食幸福 pancake 啦。但係每次都係要排好耐嘅，所以有時我哋寧願算啦，去第二間食。因為沖繩其實都好多好好食嘅 pancake 嘅。如果大家冇時間咧，可以試其他 pancake 都 OK。點解佢呢間咁出名咧？就係咧，佢東京同埋佢喺日本都有分店嘅，而且呢一間咧，佢可以睇到個海景啊。只不過我哋今日咧係坐咗一邊，
咁如果坐出邊咧，其實可以睇海景，但我哋諗住快啲啦，就冇所謂，坐出邊入邊都 OK 啦。你食完有冇幸福嘅感覺？梗係有啦，因為你坐我隔離嘛。老闆有啲假，老闆因為今日泊車咧，所以一齊嚟啊。跟住之後佢對住我哋食嘢啊，應該反胃啊。呢間 Takeaways 咧，其實我哋都好中意食嘅，因為沖繩裡面嚟講，其實我覺得 Takeaways 咧係一個特色食品啦，就係下面一個飯底啦，跟住之後再加啲沙律啊，然之後菜啊，同埋啲肉啊、醬啊，其實溝埋其實都幾好食嘅。而呢一間嚟講，其實我哋就最推薦啦，因為我都好中意食㗎。佢以前咧差唔多成日游完水之後咧，都係食呢一間嘅，喺 Wycombe 同埋 Parco City 都有分店嘅。我哋咧好記得第一次嚟嘅時候咧，係有隻貓貓跳咗喺佢身上面啊！嗰隻貓貓咧係好出名嘅偷食嘢嘅貓貓，我哋揾翻張相俾大家睇下。佢好可愛啊！呢度咧仲有間係吊床嘅餐廳啊，咁咧佢可以室外咁樣望住啲飛機啊，可以一路食嘢咯。呢度咧仲有浸腳嘅溫泉㗎，大家如果行到攰咗咧，可以嚟呢度浸下腳，然之後先再繼續行，其實幾舒服㗎，因為佢溫度嚟講，其實應該都有40零度，大家嚟到嘅記得去浸下腳啦。呢間咧係我哋覺得好好行嘅手信鋪嚟㗎，佢就係喺賴長島最出嗰個位啦，佢就叫47 Store 嘅，佢入邊咧有好多唔同沖繩特色嘅嘢賣，好似呢個苦瓜嘅襟針啦，仲有啲苦瓜嘅耳環啊，呢個都好得意喎，佢仲有個豆腐喺上面㗎。大家咧，如果第一日嚟到賴長島咧，可以喺呢度買翻啲 T 啊！買完 T 之後咧，同朋友或者屋企人着咧，咁就大家咧影相嘅時候就好開心。我成日見到啲嫁妹嫁仔咧，着一件咧，跟住之後就咁着咧，已經係好沖繩風。我哋啱啱咧見到係有藍色邊嘅呢一個，等我買翻件襯翻嚟先，因為我上次本身想買呢一色啦，但係佢冇晒 S 碼，今次見到有 S 碼，仲有藍色喎。呢個都幾好。哇！有苦瓜爆谷啊呢度。係啊，我哋之前咧有2個朋友嚟咧，咁啱佢哋都買咗呢個苦瓜爆谷啊，原來係 No.1 嚟㗎。仲有啲沖繩出名嘅咖啡啦，佢呢一個咖啡咧都幾靚喎。賴長島因為喺那霸機場旁邊，所以咧成為咗好多飛機愛好者影相嘅集中地啊！大家咧仲可以咧喺海邊走走，尤其是賴長島呢度咧係面向西邊，所以大家咧仲可以欣賞日落美景。呢度咧風景真係好好㗎，所以如果大家中意賞景嘅話咧，呢度係一流啊！白色小屋咧都設計咗好多唔同嘅特色牆啦，俾大家影下相或者拍下片。其實咧好多牆都好用心設計，好有沖繩特色嘅。Hello， 貓貓。原來佢哋嚟晒呢度喎，到停車場咧就見到啲貓貓喺呢度啦。Hello，好多貓貓啊！好乖啊佢哋。貓貓過嚟啊！哎呦，你做咩事啊？你當呢個係手爪板？你俾人哋架車個喵喵？佢當呢個係手爪板啊！我哋啱仲揾咗咁耐，原來走晒停車場啊！佢哋。我哋上次拍賴長島段片嘅時候咧，因為咧嗰日個天其實好陰啊。跟住所以拍出嚟咧有少少 fail 啊，所以我哋咧又再嚟多次拍啦。但今日咧唔知因為我對眼嘅問題定係個太陽嘅問題咧，我對眼好似一路都擘唔大啊。就算呢度咧有瓦遮頭都好咧，我對眼都好似有少少蒙蒙地。你不嬲隻眼都細㗎啦，擘唔大好正常㗎。戴翻副太陽眼鏡可能好啲。你唔好搶咗副眼鏡，呢副眼鏡我㗎。借住嚟先，好似好咗少少。咁我哋今日咧揀咗一間咧，就係一間好出名嘅 burger 啦。點解佢叫反腩咧？就係因為佢個 burger 入邊咧有塊芝士咧係煎到好薄嘅，就飛咗出嚟啦，好似個 UFO 咁樣，所以我都好期待啊！重點啊，重點啊！呢度咧係可以望住個海食嘢，所以風景好好咯。
哇，超大個呢個！我想講呢個 burger 咧，口細啲都唔得嘅啫，你呢個見摸你睇。過沖繩最大嘅 burger 係啊，我超大個喎。不得了，佢好多層喎。呢個係有哇層芝士肉啦、番茄同埋 avocado，哇！我唔知點食喎，所以佢俾咗個刀同叉嚟咯。我真啊！就咁咬啖先，唔好講笑。都 OK 啊，好脆喎佢塊芝士。個芝士好好食喎。試下佢呢個薯條先，杜班亞超好食啊。因為佢仲加咗啲調味料咯。都好食。好味喎，加埋肉都好食。好大啊！同埋好食啊！好有罪疚感喎。係啊，食完呢個唔使食其他嘢住啊。因為呢個肉嘅質地咧，唔係話好。我哋今集咧暫時就到呢度為止啦。咁我哋咧淨係拍片都嚟咗2次啦，發覺其實好天同埋唔好天真係爭好遠咯。係啊，即係好似今日好天咧，心情就會好啲，但係咧隻眼真係擘唔大。係啊，唔係我眼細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影片咧，記得 like、comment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啦。仲記得 follow 埋我哋嘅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。Facebook 有大量旅遊資訊，Instagram 就有好多在你嘅生活點滴啦。我哋下集再見啦喎，拜拜。拜拜，好曬啊！係啊。拜。